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 MBike 男人嘅浪漫。咁今集咧有3款 link 介紹俾大家嘅，咁佢都係適用於咧 Java 嘅16寸 Leo 嘅改裝方面啦。咁用得嚟改裝，咁梗係要有碳纖同埋刀啦，咁先夠浪漫噶嘛。咁今集亦都會做少少數據啦，就磅一磅重，比較下呢3對 link 嘅重量啊，各方面嘅狀態嘅。首先嚟磅嘅就係原裝嘅16寸 Leo 女 link 啦，咁啊後轆咧就711克嘅，咁頭轆咧就549.5克啦，咁加埋就係1260.5克嘅。跟住落嚟呢度咧就係 Basswave 嘅16寸碳纖3刀啦，咁佢嘅後轆咧就係588.1克嘅，咁而頭轆咧就係464.4克嘅。前後轆加埋咧就1052.5克啦，咁就輕過原裝 link 咧就208克啦。跟住呢一對咧就係 Silverlock 嘅3刀碳纖圍輪組啦，咁佢嘅後轆咧就566克嘅，咁而佢嘅前轆咧就係459.1克，呢度加埋咧就係1025.1克嘅，咁比起原裝轆咧佢係輕咗235.4克嘅。咁而最後呢款咧就係最新翻嘅 Colorcycle 4刀碳纖圍輪組啦。咁佢嘅設計咧亦都係專為16寸 Leo 而設嘅啦。咁佢嘅後轆咧就係453.1克啦。咁而頭轆咧就係353克嘅。咁啊合共咧就即係806.1克啦。比起原裝咧足足輕咗454.4克嘅。咁係3對 link 嚟講咧輕得最多嘅一款 link 啦。咁即係話大家都睇到佢上磅嘅狀態啦，咁接住落嚟呢，我哋梗係要轉一轉佢，睇下個響聲究竟係如何啦。咁響聲呢度呢，就大家就自己聽下啦。咁我自己認為呢，就係4刀會比較大聲啲咯。咁啊試啤令呢，我哋係用頭轆啦嚟轉一轉啦。咁呢款就 Basswave 嘅一個3刀碳纖圍輪組，咁就瓦面嘅，呢度有個暗花嘅。咁啊成個輪組呢，非常之順滑嘅，咁都係好多車友改 Leo 呢，都會係揀呢一款啦。咁而家測試一下啦，轉一轉啦，感受下個啤令嘅感覺啦。轉起嚟咧，亦都係順暢嘅，咁會感覺到裏邊有珠與珠嘅一個摩擦嘅感覺啦。咁Silverlock咧，大家改車亦都唔會陌生噶啦。咁佢呢一對咧就專門出俾16寸 Leo 專用嘅一對輪組啦。咁佢嘅碳纖紋就係咁樣樣嘅，咁係行令面嘅，亦都有暗花啦。咁啊成對拎睇起上嚟咧都唔錯嘅。咁而家嚟測試下啦。咁啊，經過測試咧，呢個 link 嘅順暢度咧就係好滑，冇錯，就係2個字，好滑。跟住呢一對咧，亦都係專為 Java Leo 而設計嘅 Colorcycle。咁佢嘅拉花咧就係令面嘅啦，下邊亦都有一個水印啦。咁成個輪組咧就係瓦面設計，有4個刀嘅。咁啊多咗隻腳咧，咁梗係硬淨啲啦，係咪？咁而家咧嚟轉一轉，睇下咩環境啦。咁呢種順暢度咧，我就提大家小心俾佢跣親，記得套剎車咧就用翻油壓剎就會穩陣啲啦。咁啊，今日嘅介紹就差唔多噶啦。今集就介紹咗咧 Java Leo 嘅16寸3對嘅升級 link 啦。咁啊，唔知大家中意邊款啦？咁最後都嚟個投票啊！你將你中意嘅嗰對 link 嘅數字咧，就打喺留言區話俾我知啊！好，咁今集嘅 MBike 男人嘅浪漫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MBike Michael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去嘅，喺度代表 MBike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